牛皮癬咁難搞，佢都可以攞嚟執。你一日同佢執夠佢4次，早、中、晚，晚黑瞓覺之前執佢4次，連續執佢幾日，佢就好掂水。佢真係可以幫到你呢個嘢。嗱，身痕身癢嘅嚇，呢個嘢大家好先係真嘅好，係咪啊？總之咧，你邊度唔開心，邊度唔暢順，癢嘅你攞嚟執。你個細佬都可以執。嗱，阿譚先生可以拍翻去俾你個細佬執，佢係涼涼爽爽嘅，你冇使擔憂。細佬痕嘅細佬癢嘅，你拍翻去啊，放心執。佢冇嗰個激，冇嗰個數，冇嗰個激，冇嗰個數。你係痕嘅，係癢嘅，你記得同我出聲，知嘛？有試用裝俾你，你收到呢，你就大大方方同我執，你唔使同我慳啊！你大大方方同我執，你唔使同我慳喎。我相信你執咗佢，佢係唔會令你失望個。你咁樣拗嗰啲啊，係嘛？喺度又拗，呢度又拗。喺度又咁拗啊！你要堅持執喎，冇執下停下，執下停下喎。如果執下停下嘅話，你覺得搽乜嘢都冇用嘅喎。就算你唔搽呢隻，你搽其他嘢嘅，你執下停下，執下停下嗰啲啊，叫做咩啊？叫做3日打魚2日曬網。你連續同我執佢幾日，掂個碌蔗呢個嘢，呢個係我哋廣西發貨噶靚強嘢。知道嘛？呢個就叫做靚強嘢，執咗佢就掂水，係咪啊？560，我相信你執咗咧，你就係會多謝佢。呢個嘢佢係幫你解決拗嗰啲咁嘅麻煩嘢啊！呢度又拗，嗰度又拗，喺度又拗嗰啲咁嘅麻煩嘢。你邊度痕嘅，邊度拗嘅，你攞嚟執佢，佢係唔會令你失望個。嗱，知嘛？講真啦，身痕身癢啊！你食你都冇心機，瞓你都囉囉攣，你會碌嚟碌去，身痕身癢你自己都咁樣拗來拗去，你顧得到咁多咩？你話係咪啊？如果係有身痕身癢嘅，你即管拍翻去攞嚟試過，我可以俾你哋試過用過呢個嘢，佢真係可以幫到好，真係幫到好多人噶咯，佢真係幫到好多人噶咯。知道嘛？佢真係幫到好多人嘅喎，冇講假嘅喎，幫到人哋又可以成就自己，知道嘛？呢個嘢係癢嘅，你又拍翻去執，試用1個星期，你覺得啱使，你留低；冇啱使，你可以俾翻佢。呢個係直接廠家發貨，直接係廠家發貨㗎嚇，你冇使擔憂，佢冇嗰個激，冇嗰個數。係痕嘅，係癢嘅，你記得同我出聲，出咗聲佢就有試用中，你收到佢就咁噶。有嗰啲嗱，有正品標誌，有防偽標誌，睇得未？你收到你可以用個手機滴一滴佢，係堅嘢就漏嘢，你一滴你會清楚，堅嘢你係假唔到，假嘢你係堅唔到，你信唔信啊？身痕身癢，你記得同我出聲，知嘛？出聲就有試用中，佢可以俾你試，俾你哋試用1星期。同埋爛腳啊，生爛腳啊，喺鄉下成日落田落地生爛腳嗰啲咁噶，生爛腳嗰啲咁嘅爛腳啊，爛腳啊，呢啲咁嘅爛腳啊，落田落地嗰啲咁嘅爛腳啊，佢好掂水噶呢隻嘢，生爛腳嗰啲爛腳啊！再買一瓶，多謝晒你哋信任嚇，多謝晒你哋嘅信任。總之咧，你係痕嘅，係癢嘅，牛皮癬、濕疹、蕁麻疹嘅，你咁樣拗㗎，同埋嗰啲蚊叮蟲咬嗰啲咁樣拗一浮浮嗰啲咁㗎，紅火蟻咁樣整到痕嘅癢嘅，嗰啲佢都好得使，佢都可以幫到你好多。好耐冇見到我直播，唔係啊，我日日都播啊，吉祥兒，係啊，日日都有播啊，嗱。知嘛？身痕身癢嘅，你記得同我出聲，我可以俾呢個試用裝俾你哋試。我相信你用咗佢，掂個碌蔗，真係掂個碌蔗。呢個嘢佢係唔會令你失望㗎嚇，知嘛？嗱，呢個嘢
佢好溫和㗎。植物啊，呢個係植物嚟㗎，植物草本嚟㗎，佢好溫和個。過2日用晒係咪啊？多謝晒你哋嘅信任嚇，多謝晒大家嘅信任。總之咧，你係咁樣拗嘅，係咪先？咁樣拗嘅，身痕身癢嘅，股癬睇癬佢都可以睇癬啊，嗰啲啊咁樣拗嗰啲啊。